冇呢個炸菜，嗰啲辣唔係榨菜，而係湯底嗰個湯底啊。佢筆嗰啲仲有人講廣東話啦，教緊佢嗰把遮點放。廣東人一入到嚟，呢度咧都要飲翻杯咧，就似有叔叔咁擔住口煙仔，咁都要揸住杯飲喎。嗰個畫面咧係好奇怪嘅，叫號喎！你有冇見過個餐廳3.3係要叫號嘅？啊，識影啊嚇！但係點解淨係影背脊嘅？攞個長焦拉過去咁咪得咯。咁啊背景又得啦，而家咧已經係12點半啦，咁我咧就係接老婆，咁啊佢係1點11分，即係1311落車嘅，落咗車行去地鐵都需要啲時間。咁啊有冇諗過揸唔揸車？梗係唔揸車，坐地鐵咁方便係咪？去到一個城市咧，即係就可以唔坐唔揸車，盡量都唔揸車，尤其啲大城市啊。咁咧地鐵站就喺呢度，呢個叫10號口啊。坐2號線過去，琴日係星期日，今日星期一，落雨添，都係咁多人㗎喎，應該係喺呢度落去嘅。琴晚我去食燒烤嘅時候咧，都喺度行過嘅。咁係要經過成個地下商場㗎嚇，個地下商場落雨冇所謂啦。跟住啲人行睇住啲指引就得㗎啦，不過指引嗰啲字咧細隻到非常嘅，應該呢個方向冇錯。咁同埋佢哋呢度咧好多呢啲特產店啊，都係賣辣椒油啊。等陣老婆嚟到咧，我會帶佢去食飯先。佢係幾乎完全唔食得辣㗎，咁啊睇下點辦好啦嚇。同埋琴晚我經過呢度嘅，因為嗰陣已經係差唔多11點㗎啦，冇人啊，完全冇人。好多鋪頭咧都收工中，而家咧熱鬧啦。確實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我淨係講步行街商業呢部分啫，係比廣州要熱鬧嘅。咁當然亦都有可能我哋去得地方唔啱啊，廣州嗰啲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地方。呢度全部賣衫，喺廣州咧做餐廳係可以有咁嘅人流量㗎，甚至會更勁添。但係餐廳以外咧，嗰啲鋪頭咧係真係揾唔到呢啲咁樣人流量，係有人會去睇嘅。因為廣州人咧都係中意上網買嘢嘅。可能廣州人咧係中意做工多啲吧，我估嘅啫嚇。一唔係啊，啲叔叔阿姨啊中意飲茶。如果咧冇賣嘢食嗰啲地方咧，呢個新開嘅，冇賣嘢食嗰啲地方咧，好少係會有咁熱鬧嘅，真係。大家睇見啦嚇，呢個賣食嘅，賣衫幾多人買衫嘅啦？喺廣州好難㗎，佢哋中意食呢個醬板鴨啊，100蚊有4隻㗎，唔知咩味啊！同埋呢個嗱嚟到長沙都係有嘅，良品鋪子，即係有個美國嘅觀眾請我哋食芒果乾嗰度咧，同埋呢個又賣手信㗎啦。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。咁啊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。我就嚟到高鐵站啦，咁啊呢度係地鐵站嘅範圍，我唔會出站嘅。我亦都嚟睇下，如果各位觀眾喺香港要翻到嚟或者深圳啦嚇，嚟到長沙咁點樣坐咧？佢呢度指引係清晰過先頭嗰度。嗱咁鬼大隻字就寫住啦。廣州、武漢、深圳、北京、香港客車，咁佢寫得呢邊咧就會係呢邊㗎啦嚇，應該係往北京唔算南喎，總之就呢邊就去呢一堆㗎啦。咁相反地，如果你話又去上海、懷化、成都、昆明咧，就喺呢邊出。咁呢個指引係極為清晰嘅。至於我點解唔出去咧？嗱，如果我一出咗去，然之後咧，我唔知我冇飛喎。
咁我如果入咗候車室，我係等唔到個老婆嘅喎。咁咧，我啊上網睇過啲資料啦。如果嚟到嘅時候咧，睇住裏邊嘅指引咧，係會好方便可以過到嚟地鐵站嘅。咁而且唔需要安檢嘅嚇。咁啊，各位觀眾，如果真係喺香港諗住過嚟長沙食下啲辣嘢啊咁樣有人中意食噶嘛，係咪先？睇下啲唱歌跳舞啊嗰啲咧，咁咧好快喺廣州火車站過嚟啊，2個半鐘頭。如果廣州南站過嚟咧，2個鐘頭到啦。咁換言之，如果喺香港嘅話，我估應該最快理論上3個鐘頭應該可以到得到。即是話咧嗱，而家1308，如果即係影片依家嘅觀眾而家出發，咁啊今晚就可以過嚟呢度食辣嘢㗎啦。至於個老婆咧，仲有幾分鐘就到站啦，因為到咗站咧，佢仲要排住隊拎住行李慢慢行。嗰段路咧都大概係需要20分鐘到嘅。咁我咧就落翻下邊月台等住佢。下邊係有位坐嘅。電話一到啦，我就上嚟呢個位企住，應該就可以見得到佢嘅嚇。咁啊，到時先算嚇。哇！超級多人啊，好多人去坐高鐵啊，就匯合到啦。咁我哋會翻去5·1廣場站嗰度食嘢嘅，就喺酒店樓下，全部都係嘢食。係啊，只要你揀翻啲唔辣嘅啫，你有都揀唔辣嘅，我見到。係，去到先啦。嚟咗餐廳呢度啦，肚餓點嘢食？老婆咧就話要食唔辣嘅，咁嗱梗係有唔辣㗎啦，係咪？肥牛米線，呢個係香腸，呢個雞柳、天婦羅蝦，咁啊呢啲係小食嚟嘅。如果有套餐又有啦，同埋嗱呢啲係辣㗎啦，咁我點個辣，佢點個唔辣咁咪得啦。我已經落好單啦。嗰啲剁椒係歸辣。咁咧呢個就老婆揀嘅番茄黃牛肉米線，咁啊加隻煎蛋就寫明不辣嘅嚇，我備註咗㗎啦。剁椒黃牛肉米線就我揀嘅，微辣，咁啊再加個手工現切黃牛肉串。就唔知咩味啦，總共埋單係80蚊。樓上一路就聽住佢喺度嗌。有間新疆菜。有間新疆菜咩？我哋一路喺度揾緊啲唔辣嘅鋪頭咯。今晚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因為太辣咧，真係食唔到咯。食唔到啦，肚屙。食唔到係，佢係好怕痛，因為。唔係，真係佢肚屙嘅，你唔習慣就肚屙。係啊，一唔習慣啲嘢食，咁就頂唔順，咪要洗手間咯。你睇下你都屙2日啦。唔係好嚴重嘅屙。佢唔係肚痛嗰種屙。係，佢要揾洗手間。所以各位觀眾翻到嚟都係要慎揀咯。其實有啲米粉店，平時都係食辣嗰啲。我都算，但係唔係經常食咯，少少。如果唔係你嚟到嘅，佢可能肚屙。你睇下表妹仔哋咁食得辣，嚟到都肚屙，兩個嘢都肚屙。仲有呢啲小菜，呢個係雪菜嚟㗎，應該係。啲嘢食就嚟咗啦。呢個咧就番茄湯底，呢個咧就微辣，就好克制嘅第一出。呢個係我嘅啊。呢個係都係牛肉米線啦，全場都係嗱個米線係呢一種嘅幼嘅，我而家餓到非常，好忍手啊！嗰啲一睇你啲廣東人就食唔到嘅，係咪？我唔知啊，我揀嘅。我番茄味。哇！我揀咗微辣嘅，都係辣嘅。嗱，邊有啲腐竹啦，有蛋餃啦，其實料豐富嘅，少少好啦。佢話係都要試下喎。於呢邊咧，我唔係炒散嘅，煎蛋，哇，米線、蔬菜，完全唔同喎。全唔同啊！佢講，等我試下個湯底。唉，我呢個順頭呢個。你真係即係唔好啲要。呢個好好。係。叫你揀番茄味啊！溝啲俾啊！唔該唔該。佢係都要食辣，一陣間又肚屙。我啲冇食辣嘅。我喺樓上一路聽住佢喺度嗌，不停嗌。完啦，要葱啦。
蒜頭同薑嗰種辣。呢個程度已經係我極限嚟㗎啦，呢個係微辣啊！再多啲我就食唔到㗎啦。微辣啊，呢個係嗰個靚女喺度拔嗰啲咧，就係嗰啲，嗰啲就係辣㗎啦。太辣啦嗰啲。同埋佢哋好有嗰啲配菜，同埋服務意識都好強嘅，即係一路喺度同你講解話你想食乜嘢啊，各種啊都冇問題嘅。我估啲辣味應該係呢個啊，唔係呢個榨菜嚟㗎。嗰啲辣唔係榨菜，而係湯底啊。佢個湯底啊。佢筆嗰啲汁啊，同埋咧牛肉唔係好毒，牛肉唔係好毒，呢個都係食地段。佢有少少如果似係佢呢只我就接受唔到。金湯肥牛嗰種湯底嘅呢一種感覺。已經係屬於微辣啦。係啊。微辣啦，微辣啦，已經係最低等級嘅。即係如果你係唔食得辣，2個月先至嚟過。當時就天氣好熱。係佢哋好熱嘅。而家天氣涼爽啲嘅咧，因為佢哋好食得辣嘅。嚟到咧都係揀個微辣。都頂唔順。頂唔順，揀微辣都頂唔順，大佬。好在仲有啲唔辣嘅。我覺得佢應該俾少咗你哋。係啊。已經俾少咗嘅。得幾粒嚟啫嘛。辣椒油啊。就係佢底下嗰啲汁係辣嘅。湯底啊。湯底辣。先頭咧，我哋喺度行，我同老婆講，好多嗰啲茶顏悅色啊，好多啊！等下我哋食完飯要買一杯飲。我要飲杯茶。因為咧，佢上邊嗰個茶底唔係好多茶，好濃嗰種茶。第二咧就係上邊嗰個 cream 咧係動物奶油啊，即係牛奶嘅。我已經聽見有人講廣東話啦。教緊佢嗰把遮點放。廣東人一入到嚟肯定就係問。嗱，廣東人咧第一句就問辣唔辣咯。又屎又爛飲係啊，就好似佢呢度咁啊。明知食唔到嘅都要試。慢慢食下食下又 OK 嘅。佢已經係算係咁嘅。好克制，仲有呢個啱啱送上嚟嘅，我就已經喺度諗啦，做活動12蚊8。哇，咪就好似本咁大抽嘅，咁樣嘅，呢個已經係最大個串，都可以唔算啦。即係起碼係牛肉，又微辣，仲可以接受得到我呢隻就。但係湯嘅我唔得。其實佢係接受唔到湯同埋油，我哋好多人都係嘅。反而嗰啲辣椒粉啊好啲嚇。辣椒粉係好鬼辣嘅。啲粉索滿啲汁。食完辣粉咧就食呢個。食完辣嘅啱晒。茶味嘅雪糕2蚊9，好濃奶味。同埋又再買一杯飲。幾好喎！哇！即刻唔辣啊，成個人。佢哋餐廳其實係你可以帶住啲嘢去食嘅。辣到個頭喎！我已經揀微辣㗎啦。我都話唔好揀啲辣都唔揀得嘅，你唔食得辣嘅。叫佢免辣係可以嘅，唔辣就好開心嘅。辣咧就好唔開心。佢仲要個雪糕係脆喎。哦，即係嗰個蛋嗰個皮。嗰個雪糕皮係脆。呢個咧據說係咁飲嘅，揸住。含住嗰啲 cream 咧，上邊有啲呢啲應該係碧根果吧，我估啊，即係飲一啖。酒店咧就喺呢度上邊咯，就喺呢個位上邊斜少少嘅。呢個又有睇住嗰個女人喺度賣廣告，睇咗好耐咯我都。同埋上邊啊嗰兩個公仔咧，而家咁樣都仲有人去影相喎，落住雨。佢啲品質唔知有冇咁樣。係幾舒服嘅飲起身。呢個咧就冇咁甜，但係就算係全部都係正常嘅咧，都唔會太甜嘅。啱先食咗辣嗰啲嘢，又即刻中和翻。今日如果係落雨咧，仲有呢一杯唔知叫咩名㗎啦嚇，8蚊嘅。奈何我哋飲唔到咁多。過嚟到呢度咧都要飲翻杯咧，就算有叔叔咁擔住口煙仔，咁都要揸住杯飲喎。嗰個畫面咧係好奇怪嘅，同埋老婆都飲得好滿意。
但係佢好少冰嘅。係啊，啲冰又好克制，即係好細塊，好細塊，唔似話好似有啲美式咖啡店咁樣做咖啡店咁樣做美式咖啡，先半杯冰先，跟住倒啲熱嘅咖啡落去咁嗰種咧，當然做法唔同啦嚇。一落雨啊，佢哋咧都係會有啲小販喺度賣啡嘅。有啦有啦。咁咧，琴日咧啱開始學完，我聽嘅係10蚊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朝出去接我老婆嗰陣咧，聽到已經9個9啦嗌，9個9啱先咧接到老婆之後咧，嚟到呢度出嚟賣8蚊。而家咧喺度行緊啊，感覺到啲凍啦。佢先頭仲鬧我，佢話咧：唔係咁凍，你講到咁凍做咩啊？我話，因為佢係好怕凍嘅。嗱，而家食完咁多熱嘢，咁啊飲咗少少凍嘅，咁啊成個人咧平衡翻晒咯。佢會唔會食一個臭豆腐？成條街都係。我又嚟翻呢個位置，咁琴晚咪喺嗰度食嘅，咁啊食過之後咧，今朝去便便又唔係咁暢順啦嚇。咁啊呢度隔離究竟係食咩嘅咧？究竟有冇唔辣嘅咧？我10零蚊嘅餸係嘛？有啲40零蚊啊。哦，口味牛脆牛尖咁。其實咧最出名咧係隔離嗰間。隔離嗰間叫咩？笨蘿蔔。笨蘿蔔。啊，就喺嗰度隔離啦！而家3點3，佢哋唔係排隊飲下午茶喎。佢哋喺度究竟排緊隊做咩咧？一個裝修風格幾有趣嘅湖南菜館咯，同埋好多板鴨嘅，好多。呢邊食嘢都唔算話太離譜嘅。大佬，喂！你可以嗱，其實呢啲都可以啊。係啊。你唔好點嗰啲辣㗎，你可以有大蒜炒風吹肉，即係可能係乾啊，唔知啊啲嘢咯。但係其實咧好多菜啊，你睇個名唔辣嘅，食起身係好辣㗎。吃過啦，我吃過啦，我先看一下。看看今天晚上。係啊。呢邊又有好多特色粉麵館，呢間係最誇張嘅。今晚有機會一係就新疆菜，一係試下呢個。呢個喺社交媒體係見到好多笨蘿蔔，咁同埋好多社交媒體咧都話冇必要去呢度，去嗰度仲好啦。咁即係攞佢嚟做幌子。3點3啊，3點3啊，下午茶咁嘅喎。有機會試下啦嚇，睇下今晚如何。啊，叫號喎！你有冇見過個餐廳3點3係要叫號嘅？行兜個圈就翻酒店啦。我哋酒店就喺呢度過去嘅，繼續往前行。哇，車都仲要入得到嚟添。仲要熱，廣州話晒都仲有少少風，係嘛？係咧冇風嗰種。冇風，嗱，老婆意思係咧，雖然今日咧就落雨，就肯定係出行不便㗎啦，但係咧就冇咁熱。呢種熱法同廣州嗰啲唔同㗎，好攞命嘅。因為佢話佢係數嚟過，哇！喺個雲上邊有間屋㗎喎，定係間屋喺啲雲裏邊咧？呢度就係 IFS 嘅。即係我哋住嗰度嘅對面咯。咁啊呢個揀呢個酒店咧，我認為係成個行程裏邊最精明嘅一個選擇嚟㗎啦嚇。後邊呢度又有奶茶鋪啦，佢係咁嘅喎。佢係呢度一間咧，呢個都係㗎。咁跟住咧過對面呢度咧又有一間嘅喎，咁多嘅喎。有麻辣燙，好似益陽係嘛？嗰啲麻辣燙係好正宗。哇嗱，我哋未見過咁樣食啊！人哋佢係擺個兜湯嗰度煮，然之後咧你食咧唔係全部都係你嘅喎，咁你係攞一串出嚟咁樣食嘅咯，一路煮住一路煮住。哦，呢度仲有 brunch 添，食西餐嘅。呢條街後邊都咁多嘢睇喎，呢度又有一個餐廳啦。呢個應該係食冰嘅係嘛？仲見到呢個廣式腸粉啊，睇個樣係好正宗啊！其實如果係真係廣東師傅做咧，係可以好正宗，因為啲材料唔需要話你一定係要邊度運過嚟嗰啲米漿噶嘛，係咪先？可能分分鐘人哋湖南啲米漿仲靚啊！老婆嚟帶住咧，嗰啲題材係唔同㗎嚇。我認為咧，如果係淨係我自己拍攝咧，嗰啲鏡頭係會好過同佢一齊嘅。咁但係如果講內容咧，一定係佢
同我一齊先至拍得到好嘢嘅，單間500、700、900，最貴4室一廳2600蚊至3200蚊。後咧又簡單望過一眼咁多當地普通人嘅工資啊嚇，即係譬如話啲 sales 姐姐啊咁樣賣衫嗰啲咧，最平而家講緊最平啊3000零蚊呢啲咁樣，你店長你唔講得噶嘛？譬如話洗碗、保潔又或者領班喎，4500至7000啦。哦，佢反為兼職低啲。係兼職好正常啊，低啲。兼職20蚊到25蚊都有㗎而家。其他咩收銀員4000到6000都可以㗎。可以啊，係啊，呢個價錢。喺呢度係有好多民宿嘅，呢度有一間啦。咁我諗我哋住嗰個400蚊呢個大概應該都唔係好貴嘅，因為落雨我冇辦法攞出嚟搜索啦。呢架車遮住咗就係炭滷雞煲。有冇早茶啊？唉，我諗我揾過揾唔到咯。都得都冇加。冇。嫌你啲嘢冇味。到長沙梗係食啲重味道。其實佢哋而家辣唔算話重㗎啦，即係佢係嗰種喺表面嘅辣。梗唔係啦，佢嗰種係深入骨髓嘅。佢話深入骨髓。邊種係表面嘅咧？柳州你係表面。柳州係表面嘅。即係廣東同廣西同即係廣東同湖南交界嗰啲咧，酸辣嗰啲就表面嘅。呢啲深入骨髓。叫做和平飯店。又似係當地人一啲美食喎，我哋翻酒店啦嚇，行夠啦。瞓醒一覺啦，咁咧又繼續行呢個步行街，幾時都咁多人嘅喎。大佬今日又落雨，又係星期一都可以咁嘅喎，而且咧通常我哋會諗下佢同一款食物嘅話。就一條隊嘅啫，佢唔係嘅，間都係排咁多人㗎嚇。我一心諗住，開呢啲譬如話臭豆腐店咁，你一間夠啦，一間唔夠5間夠，佢10幾間都係賣臭豆腐。但係咧，大部分都係有人排隊嘅咯，咁搞笑。咁至於依家咧，老婆咧就話帶我去食啲唔辣嘅嘢啊，一路往前行就到㗎啦。成條街都係食臭豆腐。琴晚我都睇唔到真係。琴晚因為人太多啦，而家叫做少翻啲㗎啦。都有我哋廣州嘅牌子、荔灣區嘅牌子啊，呢度名創優品。但係佢哋呢度咧嗰啲廣告係好大膽，即係唔係話寫好露骨嗰啲嘢，而係咧嗰啲設計咧係好立體嘅。呢度已經係算好唔立體嘅一部分，係可以企喺度咧睇好耐，跟住喺度諗究竟個餐廳係點嘅咧？係做乜嘢嘅咧？咁咯，都買湖南特產咁，係咪同一間我梗係唔知啊？同埋呢個臭豆腐又係一齊嘅，鋪都要排隊。我老婆話咧，堅決係唔會食臭豆腐嘅，但係見到咁多人排隊咧，佢都喺門口望多咗2眼咯。呢度咧黃興廣場，咁就喺呢度啦。琴日我都經過啦。搞笑未開門啊！辣條博物館啊！我女中意食到鬼咁啊！呢個咁嘅博物館有個佢唔係長期嘅，佢係一段時間嘅。10月12號即將開館，但係今日咪過咗12號咯，仲未開到館。上邊嗰個牌子做嘅。同埋即係做下啲廣告咁啦，同埋呢幅廣告牆又係咁啦，幾誇張！哇！你係可以睇到有幾個牌子喺度。老婆咧就而家喺度感嘆緊，太凍啦，突然間凍咗好多。咁啊同老婆行完步行街啦，咁啊而家咧就佢帶我去食嘢，佢話揾到一間食新疆菜嘅。咁我唔反對佢咁嘅做法咧，咩都試下啊嘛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即係好明顯係我哋唔識揾嘅，好似食湖南菜咧去到個三味咁。但係辣椒炒肉啦，跟住粉啦，同埋臭豆腐咯。咁啊呢啲其實我琴日都食過晒啊。咁啊試下新疆菜都好嘅嚇。呢度往右轉咁啊到㗎啦。呢個勁霸南莊隔離，呢度係有個夜市，牛肉鍋貼、麵筋。咁其實最初咧，我係諗住今晚去揾個夜市，即係呢啲小食夜市行下嘅。
咁但係落雨咁啊，真係算啦嚇，諗唔到喺度遇到啊牛肉鍋貼，牛肉餡嘅，現場鮮嘅喎。纯牛肉做的，你看一下。到咧又已經有好選擇呢個牛肉鍋貼，看 OK 吧？啊12蚊8件，現場煎嘅喎嚇，好似啲人多咗啲喎。不過凍凍地有啲油水都好嘅嚇。陣間係食少兩嚿肉俾佢。非常漂亮的，好了。嗱呢度有趣啊！你睇下，就喺嗰度咁樣食嗰啲麻辣燙喎。哦，係呢個啊，咁樣圍住喺度食嗰啲一串辣嗰啲嘅喎。咁佢食完咁咪計數咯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嗰啲辣串咧，應該係要咁樣先至好食㗎嚇。但個老婆已經走咗去啦，人㗎噃，係咪？又有臭豆腐啦、一元壽司啦、無骨鳳爪啦咁嘅喎，可惜落雨，唉真係。頭美食之旅，我哋繼續啦。呢個係煎牛肉餡餃子嚟嘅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係啊，而且又有凍凍地。凍凍地啱晒。老闆咧原來啱啱喺廣州擺完夜市，佢話廣州實在做呢門生意冇辦法做大做強，只能嚟長沙呢度碰一碰運氣。係啊，佢點解唔翻去南京擺咧？原來呢個係南京嘅嘢嚟㗎喎。佢個皮咧係夠脆嘅，啲料咧係幾真材實料，佢唔係即係唔會誒。你如果成隻醬晒啲菜，蝕本啦，大佬。但係佢起碼咧就真係仲係攞牛肉，佢寫到明係牛肉。係牛肉嚟。係啊。老婆話見到佢啲油好清澈，但係咧我見到嘅就係油係好多，咁啊但係食落咧都可以接受。嗱咁樣嘅，但係咧牛肉味肯定係夠鹹嗰啲。唔覺啊？唔覺啊？有啲風味啊，好啱我哋呢種口味。有一啲唔係有薑味啊，係有薑味，係有啲薑葱嘅味喺裏邊咁啊。嗱，老闆就喺嗰度啦，牛肉鍋貼。佢寫明手工麵包，係嘛？到呢度啦，呢度新疆揸飯，咁啊裝修中，不過呢個唔重要。我喺嗰度上2樓啊，我估係嗰度寫住塊牌嘅。新鮮抓飯，樓道抓飯。上去睇下咩樣？有餐廳啦。呢啲仲有免費啊！呢啲。巴卡卡新疆羊肉揸飯嚟到湖南食新疆菜，呢個係好聰明嘅一個決定啊！佢已經辣縮咗。單羊排揸飯、碎牛肉揸飯、鐵籤羊肉串，2個牛肉串，佢咪即係6串？係啊。佢食得到，同埋夠凍啊！凍啊，最緊要個天。同埋我着條短褲入嚟，嗰個阿姐姐見到，哇穿短褲啊！奇怪嘅咧嚇。60，要咁樣嘅。謝謝。呢個係手揸飯，呢個牛肉手揸飯，呢個係羊排手揸飯。佢中意食羊肉，佢食羊肉啊！你主力食羊肉，哇喂，個羊肉幾靚，有肥膏㗎。淨係呢片嘢都咩嘢啦，可以再加一個呢啲啊，得，因為我食住先啦。係啊，真係深圳咁嘅價錢啊，中午嗰個粉，即係我太肚餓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猛話我嗰啲咁嘅粉。其實都可以嘅，但係其實我未夠飽。對比翻呢度嘅物價咧，佢就偏貴。呢度物價嗱，好似我今朝早咁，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嗰集知道，我去嗰啲當地人嗰啲早餐店食咗幾錢啊？我叫到成袋包咁大袋，都係嗰10零蚊啊！又或者即使係琴日好好咧，好唔好食係我嘅事。咁佢都係收嗰個麵啊，嗰個河粉啊，即係成層油嗰個咧，收咗我幾錢啊？加隻煎蛋收咗我12蚊，我記得係。咁今日中午嗰度咧係一餐頂過晒琴日除咗燒烤所有嗰餐。咁同埋咧喺步行街嗰度咧嗱睇咧熱鬧咧，呢係真嘅，呢個係真係好熱鬧好熱鬧。但係你話啲嘢食咧
而家行，我今日行咗連埋琴日我行咗3次，發現其實全部都係一樣嘅，臭豆腐啦、粉啦，同埋辣椒炒肉啦，就係咁嘅正宗。首先咧有碗湯，羊湯係送羊肉湯。另外咧就呢個咧，嗱我哋係有食過新疆菜嘅嚇，唔係未食過，仲要成日食添㗎。係呢間老婆揀嘅，佢揀嗰啲好求求其邊度就腳啊去邊度。首先咧，真係手揸飯，齋講啲飯先，佢係嗰啲油嗰啲好濃嘅，唔辣嘅。喂，淋到咁交關嘅喎。顧客取餐。嗱，佢用羹係叻過用筷子喎，幾純熟。我要1/3嚿喎。佢真係佢唔係嗰啲碎羊肉嚟嘅喎，梗係唔係，係直情成條羊排啊！其實抵食啊！抵食。初佢哋推薦我哋食嗰個雙人套餐，多肉啲，係多肉啲，但係怕食唔晒。咁同埋嗰2罐飲品我哋唔係好想要嘅，同埋呢度隔離係有間學校。唔係嗰啲飲品。呢度咧好多同學仔嘅喎。哦，佢哋隔離學校嘅。嗱，繼續食下個羊排，因為羹一鋥出到嚟。羊排好食過牛肉好多。羊排好食過牛肉。好食過好多。喂，好似仲好食過翻去嗰啲新疆街咁。呢羊排鋥，嗰啲肉咧就會出咗嚟，跟住飲啖湯。因為最主要咧，我哋樓下嗰度，樓下嗰度點啊？好多都係一樣嘅菜。係，全部一樣嘅。咩湖南粉啊、臭豆腐啊嗰啲咁樣。咁啊，行遠啲揾啲好嘢少少就得啦，你只要行遠少少得。下邊有好多嗰啲果肉啊咁嘅。哦，仲有呢個羊肉串。呢個羊肉串啊，烤羊。係，呢2個係牛肉嘅贈品，呢邊係羊肉，用鐵籤送上嚟嘅喎。啊，對，不是辣椒。我們找了很久了，找到你們。在園林那邊呀，這邊是分店嘛。這邊是分店。對。哦。係啊。哦，咁啊抵啦！牛肉嘅贈品。大佬，呢嚿幾大嚿啲牛肉。嗱，呢度係幾多呢個就冇我哋平時15蚊嗰咁大嚿，但係呢度6蚊啊嚇。6蚊都可以。係啊。我哋翻去嗰啲係10蚊一串。15啊。10蚊。10蚊啫咩？10蚊。但係咧就多啲嘅。但係都唔多得好多。飽飽地添啊！咁你咪食少啲飯咯？唔係食咗羊肉先嘛，梗係食肉先啦。到呢個啦，梗係先食羊肉串先㗎啦。嗰度嗰啲肥啲，呢度啲肉嫩啲。呢度啲嫩啲嘅，嗰邊嗰啲肉硬啲嘅。冇落辣椒嘅。同埋咧係啊，我哋講咗一定唔好落辣椒。啲肉靚嘅，食到有肉味。唔係新疆嗰啲我食得到，佢輕微嗰啲辣椒粉。咁呢個係咪得唔得？佢呢個直情冇落，見你可能辣咗2日。唔算好燶嘅，得呢一部分嘅。你叫咩微辣啊嗰啲都搞唔。係，微辣都好辣。你仲係食得辣？我已經算對比佢食得辣啦。你唔算食得辣啊？甜算食得辣啩？一日走去食嗰啲辣嘢。嚟到長沙又係頂唔順。我同你講啊，通常咧叫淺水識浸得死嗰啲，都係識游水嗰啲人。佢諗住自己得。係啊，兩個嘢有冇女仲要中意食辣嘅？係啊，一嚟到啲。但佢晚晚都諗唔到。呢度先至正宗嘅，梗係辣到頂唔順啦。因為你喺廣東嗰啲辣嚟減咗。係啊，毛魚啊，試下呢嚿啊，呢嚿肥。好酥嘅都。好簡單嘅調味，冇落到辣。係啊，我以為係嗰幾粒辣椒，咁我冇問題啊。我以為係啊。嗰個係裝飾品嚟嘅，我覺得大家睇到嘅。接落嚟到牛肉串，係佢有3間分店嘅。我哋曾經有諗過揸車去。不過以我手車都係唔好滯，加埋落雨啲。係唔識路㗎。酥肉係。好，又食飽飽啦，又飽晒啦。咁我哋咧就去雙江邊行下，喺我右手邊呢個方向嘅。
好啊，行下到而家咧，個老婆已經喺度講緊啦。其實啊，過嚟行下都好啊，1、2個鐘頭車，你頭搭尾都係3個鐘頭嘅嚟到呢度啦。喺廣州啊，我算你喺香港西九龍啊，我估4個鐘頭啊，我估嘅啫。咁嚟到呢度幾百蚊張車票行下，咁啊都不妨啦。辣唔辣你自己揀嘅啫嘛。有少少時間，你嚟到你睇見佢，我都唔想食，你咪行咯。你想食你咪買咯。嗱呢度食係豫園啊。我呢度全職5000蚊工資啊，反而老婆睇呢一樣。好似呢啲咁燒鴨飯肯定唔辣㗎啦，粵式燒臘飯，鴿子飯即係乳鴿飯，我哋好少會咁食嘅，42蚊，叉燒飯22蚊。中意食㗎，呢個中意，呢個叫老文碗平，應該就係呢個地方啦。然後食炸嘅，蒸生蠔、燒生蠔，全部都係生蠔。嗰啲炸串啊，價錢係花甲粉15蚊，蒜蓉蝦尾啊，基圍蝦個蝦尾啊，好少會咁食嘅，全部都係生蠔。呢度又係一齊嘅，原來係。你一嚟到呢一個區域咧，就感覺得到啦，係冇先頭嗰度咁熱鬧。哇！前邊黑掹掹嘅，喂，叫做南長灣啊，一幅長個長啊，南長灣巷。咁啊，係啲居民樓裏邊嗰啲賣下衫啊嗰種感覺，同埋地下咧係青石磚咯，有少少西關嘅感覺。喺前邊轉左就可以出翻去大路㗎啦。呢條街咧食嗰啲炸嗰啲炸嘢嗰啲咯。嗱呢啲啊咁樣炸嘢咁咯。好多炸嘢㗎，係啊！呢邊係飲芒果綿綿冰，應該係有咖啡店、蛋糕店，食得開心嘅，成棵聖誕樹咁食嘅喎。又或者係茶檔咯。呢啲就係旅遊嘅真諦。首先咧，先去咗一啲遊客必到嘅景點，用腳行嗰種，即係譬如好似先頭博龍街啦。然之後咧，就開始慢慢發掘周邊嗰啲巷仔，邊度人多嚟行入去。就好似我哋而家行緊呢啲地方咁。咁咧去一啲大景點嘅路上咧，睇個手機軟件，如果可以咧，盡量就唔好行大路，好似呢啲咁樣嘅巷仔，周圍行下咁咯。呢度有個學校嘅，呢度出翻去大路啦嚇，大路佢轉右繼續行就係江邊嚟嘅。終於又嚟到一個遊客必到打卡嘅地方，呢度咧夜晚嚟先靚嘅，咁啊企喺呢堆人度咁影張相咁就都夠㗎啦，到虎啊，應該咁讀吧嚇，江角咁同埋係可以上去嘅喎，我見到上邊有人喎，咁但係我知道咧係要俾錢嘅，我都帶大家過去睇下，俾錢嗰部分唔上就係咧，隔離呢度就係咁勁嘅酒店啦，但係入住率一般啲喎，呢度都有人喺度幫手影相嘅喎，嗱我企喺嗰個位置呢度，企喺呢度咁樣。識影啊嚇！但係點解淨係影背脊嘅？攞個長焦拉過去咁咪得咯。咁啊背景又得啦，冇晒攝影師教住model 咁樣影啦，打晒燈咁嘅。咁啊，其實都好嘅，俾少少錢都幾多檔㗎，係啊，過去啊，嗱擺晒 pose 咁幾靚，仲有一啲成品俾你睇咯，幾好啊，影得真係幾好。最緊要企喺嗰嚿石嗰度就得㗎啦，仲化晒妝咁添 ，very good。
杜甫係長沙人嚟嘅咩？我唔知，你個女應該比較清楚。佢應該清楚啲嘅。你個女都係好中意睇呢啲咁嘅嘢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唉，咩李白啊、杜甫啊嗰啲咯。邊個係邊個師傅？邊個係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嗰啲咁嘅野史啊。嗯。到呢個位置影相咧，似乎更為震撼喎。咁應該係入唔到去嘅，因為佢呢啲唔知係要買票定係要預約㗎。嗱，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啦。嚇，既然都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啊，如果係隨隨便便掃個二維碼就入得到去，咁咪入咯。既然嚟都嚟啦，係咪？嚟都嚟咗啦。但係我記得唔係，我睇過社交媒體資料講咧，佢嘅可以迎客時間啊嚇，係去到2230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嗱係咪呢個係講解服務？咁冇講話要錢喎，終於揾到18蚊一位啊！嗰粒字好細。咁大家覺得值唔值咧？要睇老婆意見啦。我其實就唔係好想入去嘅，即係因為如果其實講靚咧。呢個位置影相係已經係夠嘅，就真係唔需要入去。咁啊，各位觀眾翻到嚟自行選擇咯。如果好中意呢段歷史，好似我女咁，10蚊都要入去睇。上次去柳州，咁啊唔好慳呢啲錢，你都嚟到嘅。但我哋就不是太喜歡。至於裏邊就係咁樣樣咯，係啊，黑掹掹，不如行下江邊，睇下有冇啲咩好嘢食好過啦。嗰18蚊寧願嚟買杯奶茶咯。但係真靚㗎，如果要嚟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夜晚黑嚟啊嚇！夜晚黑嚟，記住，仲有 model 喺度影相添，哇！佢唔怕凍嘅咩嚇？仲有喺裏邊咧係有演出㗎，但係咧係唱陶喆嘅喎，咁都好聽，但係應該咁嘅咩？嗱，極遠處有啲人喺度，應該係 model 定係做 show 咧？唔知啊嚇。熱鬧㗎，要嚟晚上記住。過嚟我哋就會沿住呢個江邊一路行，呢個雙江邊往北行到咁上下，往右轉，見唔見到右前方嗰度？可能未必見到啊。有棟大樓嗰啲燈喺度喐下咧，嗰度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咁喺呢度行大概要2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前邊呢個海悅酒店啊嚇，即係嗨日啦嚇，1500蚊。因為落雨我懶得攞個手機出嚟慢慢撳啦。啲雨咧還好，佢又唔係嗰種會揼濕鞋嗰種嘅，即係毛雨，又配合翻湖南嗰種咧雙江煙雨瀰漫嗰種感覺嘅，即係你話兩個極端，一個係好熱，一個係好似而家咁，我寧願係而家咁樣嘅嚇。咁咧雙江咧煙雨迷離嗰種感覺啊，就望住咁靚嘅江邊嗰啲大樓嗰啲燈飾啊，最殺風景咧就係永遠呢個世界就係電雞㗎啦啊！真係你睇下，已經離開咗嗰個遊客區啦。咁最初咧我係以為喺嗰棟樓嗰度咧咁靚，肯定係沿住個雙江邊啊，吹住佢啲江風，望住對面吉子洲，咁啊睇住阿毛爺爺嗰個頭像咁樣嚟行噶嘛。其實原來唔係嘅。我最初老婆行過嚟，我都覺得不解，其實佢係唔知嘅。而家咧嚟到而家，我哋行咗過嚟呢一段咧，就覺得過嚟呢邊係明知嘅，對面乜鬼嘢都冇得行嘅嚇。咁唔好理佢啦。我哋接落嚟咧就會喺前面呢度往右轉，又或者下一個街口往右轉都得嘅。咁我就可以翻得到我哋酒店啊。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世界中心咯。呢個就係海悅酒店嗰個樓下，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啫，超勁嗰啲燈飾。隔離啊銀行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預算係極為充裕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住呢個酒店。咁啊呢度係會比我哋住嗰度更為優越嘅咧，就係安靜啊。咁啊1500蚊有找，今晚啊1400、1500左右啦嚇。落嚟咧咁安靜，你又可以去嗰度睇下杜甫江角啦，又或者係 clubbing 啦，我估應該係飲嘢嘅。呢度咧又可以行下大商場咁咯。我哋而家慢慢就往我哋住嗰個酒店行翻去啦。應該會喺後邊一格嗰度往右轉，因為
呢度望埋去好似都係冷清啲。先頭同個老婆講緊，佢話：點解嗰邊唔見有茶顏悅色嘅？呢度咪又見翻啦，你避唔開嘅。